喂，點解你會喺度啊？喂，我明明 set 好個鏡頭，但係佢要嚟呢度，我都冇辦法。除咗個耳仔先，我係 set 好咗個鏡頭，但係佢又要坐呢度，我唔理，我照講啊。咁咧，本來咧我就係想介紹下我最近買咗嘅一幅小畫仔，同埋一個小公仔。咁但係我發現咧有啲嘢係急少少嘅，咁我就不如今集講咗先。就係咧有朋友啊同我講起關於食素嘅嘢，咁就話其實我都有嘗試嘅，不過有啲難啊咁樣樣。咁我話點解難咧？係因為佢而家嘅狀態係佢唔俾自己食咯，即係我知道食素好，又或者我想行開啦，或者我想儲啲功德啊，係啦，咁咧，所以我就唔食啦咁樣樣。咁呢個唔準自己食咧就好難搞嘅，因為哇咁曬咩？出邊點解我立立令咁樣嘅個人？anyways 係啦，咁咧唔準自己食咧，就因為你入邊有個慾望，你想食啊嘛，你想食，然後你唔準自己食，咁你都知道嗰個感覺啦，就係再增加無限嘅慾望咯。哎呀，但係我好想食喎，但係好好味喎咁樣樣。咁我話如果你他朝有一日啦，你真心想將自己去轉變嘅話咧，我可以幫助你嘅。幫助你咧就係有啲嘢俾你睇，或者有啲嘢俾你知，令到你每一次再望到嗰啲嘢嘅時候咧，你生厭啊！即係你知道嗰啲係乜嘢嚟㗎啦，我睇到背後嘅事啦，然後我產生抗拒，我唔想食嘅，唔好俾我，唔好懟埋嚟，即係啦，你生厭咧，你成件事就易好多㗎啦，你自動你就唔要啊唔要啊咁樣樣咯，就唔係哎呀好想要，但係我唔要得，即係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如果你有心想將自己改變嘅話咧，咁就係啦，俾我哋呢啲咁樣嘅人去幫下你改變啦，睇下你身邊有冇都係食素嘅朋友，然後同佢傾下啲嘢啊，知下啲真相啊，睇下啲片啊，係啊，灌輸入自己度咁樣樣，咁就可以成功咁樣食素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雖然而家話有好多素食都好好味啦，同埋做到好似真嘅肉咁樣，即係連食肉者咧都覺得好味咁。呢件事咧係幫到個面層，即係 at least 你嗰餐冇食到肉，咁都好嘅。咁但係冇幫到個深層咯，即係治咗個標就冇治個本咯，唔會令到你餐餐都唔想食肉喎。只不過係我呢一餐我唔 mind 食素，因為佢好似肉，同埋佢都好味咁樣樣。咁你要知道嗰個深層真正將自己轉化，就係你要知道個真相，然後生厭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 the only way 同埋 the right way 係應該咁樣樣嘅。我相信有好多啦食素嘅人，可能而家都會後悔緊，唉，點解我唔早啲做呢件事咧？點解我嗰對死人眼之前冇開到咧？點解我之前個腦筍仲未生埋咧？即係明明咁多嘅資訊，咁多嘅嘢我哋都知啊，但係咧即係就係由細到大 program 咗嘛，由細到大 program 咗呢件事係 OK 啊，冇乜嘢啊，呢嚿係肉啊，呢嚿係咩五花腩啊，呢個係即係你有啲名俾佢咧，令到佢好似唔係嚟自一個活生生嘅一隻嘢，然後好痛苦咁樣死而割咗出嚟嘅嘢，即係你會覺得嗰隻係雞翼咯，咩土匪雞翼啊，係啊，或者椒鹽乜乜咁，即係好似將佢嗰啲叫咩啊物化，即係將佢變咗做一樣嘢，係啦，就忘記咗佢之前其實佢唔係一樣嘢喎咁，即係可能喺第二啲星球嗰度人肉會叫做譬如叫滴滴咁樣啦，咁佢哋就話呢個滴滴扒幾好味喎，你今晚去食滴滴啊咁樣，就覺得冇乜嘢嘅，忘記咗其實係要殺死一個人，然後先至可以攞到嗰嚿嘢，然後將佢切成一塊塊嘅滴滴喺度賣咁，一樣㗎咋。我相信係有發生緊喺其他嘅星球、其他嘅地方都唔出奇嘅，完全。因為可能人哋都估唔到我哋呢度咁變態喎，殺咁多嘢，係啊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好得意嘅就係咧，
其實都唔得意，但係即係講下啦。就係咧，自從咧嗰對死人眼真係打開咗之後咧，而家喺街咧，你望即係我望每一間嘅食肆都有唔同嘅感受。即係譬如我經過呢間嘢專係食海南雞嘅，咁我就係望到佢係雞地獄咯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係一隻雞，然後你望到呢間海南雞飯店，你會有咩感覺？咁然後隔離係一個唔知咩魚咩鍋咁海鮮地獄啊！你諗下佢，如果你係一條魚，你望到呢間嘢，哇，勁恐怖啊！喂喂喂，咁即係等於你行下街見到有一間嘢，喂，人肉店喎，喂，人肉烤肉店喎，喂喂喂，即係啊！我而家就會見到係魚地獄、牛地獄、鋸扒嘅地方、海鮮地獄，然後行過街市，我成日都行過灣仔嗰個街市，鵝頸橋嗰邊啊，咁就係地獄咯。咁但係我個緣分係出世喺呢度做人，然後都要喺呢度生存，喺呢度生活，咁我係要經過呢啲㗎啦。咁我又唔會話哇勁 emotional，我真係好心痛，咁啊冇嘅。咁但係你總之就係我就係叫做打開嗰個死人眼，你就望到嗰個真相。咁呢個街市其實就係一個地獄咯，for佢哋係啊，咁冇嘢可以做㗎啦，因為佢哋嘅緣分就係要死喺呢一度，俾人哋買嚟返屋企食佢啊嘛。咁冇嘢可以做㗎啦，可以做嘅就係我唔殺佢哋咯，就係咁。好啦，咁如果想知多啲嘅話就出句聲，唔想知多啲嘅話唔好再睇啦，因為我只會講啲嘢嚟潑你冷水嘅，就令到你嗰餐飯食得好唔安樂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